首先將啲糖同埋魚膠粉撈勻佢先，煲熱啲水，將啲糖同埋魚膠粉咧倒埋落去溶咗佢，將啲椰汁倒埋落去一齊攪溶，再加埋啲奶落去，將佢一齊煲滾。將啲蛋黃同埋蛋白分開，我哋淨係要用蛋白嘅啫。將啲蛋白倒落個 mixer 度，將佢打起，用快速打，打到佢起身。將啱啱煲好嘅熱椰奶咧倒入去蛋白裏面，一路倒一路打。攪好後，將佢擺入凍水裏邊，將佢慢慢撈勻，要慢慢攪，攪到佢變涼，千祈唔好心急快攪。如果係咁嘅話咧，佢會出水㗎啦。攪好後，將佢倒落個烹裏邊。放入雪櫃雪3個鐘頭就可以食得啦。哇！入口融化，真係好似食空氣咁啊！多謝收睇，請 subscribe。